到龍虎星河站返金虎站一個站，成都地鐵後場。先，你唔好搭錯車。尖虎應該冇搭錯。我返酒店，而家返酒店 A3 出口搭一個站，由咩星河站搭返嚟金虎，咁就玩完啦。俾咗幾多蚊？我2蚊雞人民幣。哇！條樓梯好鬼長嘅。呢一度係另一邊嘅大馬路，喺頭先沃爾瑪嗰邊過嚟，就係呢度金虎站。哇！走啊！酒店喺嗰度，呢度望得到。哇！啲車多到呢。我哋呢度係一個工業區啊，果然係金虎啊，5金虎弟。唔使過大馬路啦，而家翻去就好快一條直線 ，Straight Line 東獨誒。咦？整到污糟咗啊！呢度你要買架撐島啊，夠晒方便啊！咩都有得買啊！即係一個超級特大嘅5金鋪。超級大號5金鋪啊！
疏嘛，滴滴送貨。行到緊嘅一個超級工業城，東伊城啊！好似唔係呢座啊，再要前邊啊！我記得喺呢棟嘢前邊㗎。哇！超級大水桶啊！金虎機電城啊，很多人啊！乜都有得買啊！馬桶蓋、沙井蓋都有啊！好大個水缸，猛乾塑膠、塑料管。哇！啲膠紙啊，跳過幾個圈都得，跳到成條香腸咁。應該喺呢度啦。金城茶府呢度有茶樓。咩啊？九派酒店？咩叫九派酒店？我哋有隧道過去嘅，今朝早唔使過馬路啦。就唔好搞。佢係咪又係樓上，即係酒店嚟呢間嘢 ？Ramada
勁，嚟自龍袋。呢個人力車嚟㗎喂！哦，呢個唔係咩問題，係地鐵站起緊嘅問題，並不是隧道來的。地鐵站根本就未起好，呢個唔係路陷咩？路陷喎，陷咗個窿落去啊！窿啊！酒店下邊啦，翻到嚟啊！灰。27樓。翻到嚟啊！熄機。啱啱整咗支農夫山泉嘅 C 維他命水，力量低，試下有冇味先。幾多蚊一支都唔記得咗。原本係想買健力寶嘅，但係健力寶係10個幾人民幣4支，嘥氣。有啲似健力寶又唔係健力寶嘅味，都唔錯嘅，凍啲就更加好。嗱，教下你啲氧氣點用，呢度有一碌氧氣。咁啊喺海拔而家好似成都咁嘅海拔得個500零咁就梗係唔使用㗎。咁啊都係高原用嘅啫。咁點樣用嘅咧？咁啊有個蓋啦嚇，個蓋其實都係係咪叫 mouthpiece 啊？咁啊呢種吸喺個口同鼻嗰度，咁啊用嚟呼吸㗎啦。咁呢個噴嘴，咁樣整落去。嗱個個唔同㗎，咁啊有啲 cheap 啲嗰啲可能淨係咁一支嘢咁。不過是但咧，都係咁用嘅啫。咁啊好似個殺蟲水咁。咁啊整完之後咧，將呢個笠落個鼻度呢度下巴啦，闊啲下巴上笠啲嗰邊隻鼻啦，整落去個口鼻嗰度一撳落去，係咁樣用嘅。咁啊會唔會好有用咧？我都唔敢講啊嚇。咁啊之前試過支另外一隻牌子嘅，好似麻麻地，呢一隻好似係勁啲嘅，的確係，但係我好遲先用啦，呢一支就。基本上係都已經翻咗去新都橋，我先開嚟用。呢支好似好啲，就係咁啦。